弟兄姊妹們平安，我哋一齊先低頭禱告。親愛嘅主，願你嘅同在今日就喺呢度臨到我哋眾人中間。主，願你嘅聖靈親自嘅開啟我哋眾人嘅心。主，願你嘅心意成為我哋嘅心意。主，將來我哋當中你要做好多個工作，願你親自嘅嚟興起、嚟揀選、嚟差派、嚟使用。主，我哋呢間教會願意成為被你大大使用嘅教會。願主你自己嘅祝福同埋賜福與我哋眾人同在。我哋感謝主，我哋感恩禱告，奉我主耶穌基督得勝之名，阿門。好，弟兄姊妹今日咧同大家要分享我哋語部呢個新出嚟嘅呢個異象，同大家一齊分享一下。如果我哋大家喺手裏邊攞到我哋嘅 bulletin 嘅話咧，你睇一下上邊嘅主題嗰一部分你就會睇到我哋語部而家嘅呢個新嘅呢個主題就係咩咧？就係新安提阿教會扎根本地心氣萬民咁我相信呢個異象咧因為之前我喺度講呢個異象嘅時候，我冇講得非常之清楚嘅，好簡單嘅同大家提咗一下所以我哋今日我哋就會借住呢個講道，同大家一齊嚟分享一下我哋嘅呢個新嘅異象到底係點樣回事所以我哋啱啱其實大家已經睇到咗，我哋呢個使徒行傳係同佢嘅第13章嘅1到4節係好相關咁呢度講到嘅呢個安提阿教會，同我哋今日我哋嘅語部我哋嘅 CCIC 聖學識有啲點樣嘅聯繫呢？佢其中對我哋有啲咩樣嘅提醒呢？我哋可以一齊嚟睇一下咁大家知道呢，我哋神嘅工作往往都係從一個好微小嘅起點開始就好似一個好細嘅咁嘅種子從呢個細嘅開始神嘅工作要大大咁擴張要充滿天下。咁我哋呢度睇到嘅呢個教會初代時期嘅呢個安提阿教會呢，佢喺呢個神嘅道喺全世界大大擴張嘅呢個過程之中呢，佢就扮演咗一個非常關鍵嘅角色嘅。而且佢安提阿教會佢所產生嘅影響可以話一直持續到我哋今日我哋今日嘅各位今日可以坐喺呢個地方嘅，其實都間接嘅同呢個安提阿教會係有關嘅我哋會睇到就係呢個安提阿教會，佢哋喺禁食禱告之中專心咁尋求神嘅心意，於是神嘅聖靈就開始揀選同埋差派然後呢個教會開始支持，於是就有咗我哋教會初期喺聖經之中嘅記錄，就係呢個教會嘅宣教向外邦嘅宣教嘅歷史，呢個波瀾壯闊嘅歷史就由此而開始。而呢一切呢，都同我哋今日我哋呢個教會我哋呢個時代其實有好多個關聯且聽我慢慢道來我哋先睇下呢個聖經之中我哋提到嘅呢個城市，就係呢個安提阿，叫敘利亞嘅安提阿聖經之中提到咗兩個安提阿，一個係比西底嘅安提阿喺上邊土耳其上邊，一個係敘利亞嘅安提阿喺呢個地方我哋今日講嘅係敘利亞嘅安提阿。咁根據呢個使徒行傳第11章所記載嘅，呢個聖徒司提反佢殉道之後呢，個信徒就從耶路撒冷分散各地向各地嘅，首先係猶太人，後來亦都向外邦人傳福音結果就帶嚟咗好多唔同嘅民族嘅人都嚟信主，然後就喺安提阿呢個地方呢，就建立咗教會安提阿嘅教會。而且我哋所熟知嘅呢啲大嘅使徒聖徒，好似保羅巴拿巴仲有彼得都到過呢個教會嘅
而且請大家特別嘅注意下，敍利亞嘅呢個安提亞呢個地方，佢本身唔係一個非常普通嘅城市嚟嘅，呢個係個好特殊嘅城市嚟嘅嚇。佢其實佢就係曾經嘅西流基帝國嘅首都嚟嘅。呢個安提亞呢個城市本身就係一個帝國嘅首都，喺俾羅馬佔領之前嚇。佢無論係喺希臘化嘅時代，定係喺羅馬嘅時代，佢本身都係一個非常繁華嘅城市嚟嘅嚇。要知道啊，呢個敍利亞嘅安提亞喺羅馬帝國時代，佢係成個羅馬帝國之中第3大嘅城市，係僅次於羅馬城同埋亞歷山大嘅第3大城市嚇。如果佢嗰個地位放喺中國嘅話，而家就係廣州、深圳嘅地位；如果放喺美國嘅話咧，可能就係 Chicago 啊、Dallas 或者 San Francisco Bay Area 咁樣嘅地位嚇，就係 Top 3嚇。而且喺2000年前啊，呢個城市嘅人口就超過50萬嚇。佢哋有好多嘅各種唔同嘅人，就好似猶太人啦、羅馬人、希臘人同埋亞洲人都居住喺呢個城市嘅。所以呢個城市係一個好豐富、好多元、好繁榮嘅一個城市嚇。而且咧，呢個城市安提亞，佢仲係成個地中海東岸嘅藝術、經濟、文化、商業嘅中心啊！佢呢個城市係比我哋好多聖經裏邊熟悉嘅城市啊，好似以弗所、雅典、哥林多、帖撒羅尼迦都要大、都要繁華嘅一個城市嚟嘅嚇。所以你突然發現，原來安提亞係咁樣一個好厲害嘅大城嚟嘅喎嚇。咁咧，所以呢個地方啊，佢哋嘅人嘅生活嘅物質嘅條件啊、經濟條件、文化教育都比其他嘅地方要高嘅嚇。咁可能就有人會認為啊，凡係嗰啲經濟發達、物質文明好高嘅嗰啲地方咧，呢啲地方就係啲巴比倫，係埃及嚟嘅，係咪啊？就係與神為敵嘅。咁喺呢種地區嘅教會咧，佢往往都係軟弱無力嘅啊。之前我甚至睇到一個講法，就話加州就係所多瑪嚇。咁加州嘅教會咧，就好似所多瑪裏邊嘅嗰個羅德嚇。但係安提亞教會，佢咁樣一個係一個物質文明高度豐富、經濟發達嘅城市裏邊嘅咁樣嘅教會，卻可以將佢哋所有嘅財富同埋好多嘅資源獻上俾主，而且喺大饑荒嘅時期啊，佢哋仲救濟咗呢個耶路撒冷嘅呢個教會。而且佢哋又成為向萬民宣教同埋差派嘅中心，祝福咗萬民。所以我始終相信，經濟繁榮、物質文明豐富嘅地區嘅教會，只要你願意俾神使用嘅話，其實你各個方面嘅條件都可以成為神祝福萬民嘅一個管道嚟嘅嚇。咁講到呢度咧，其實我哋今日嘅硅谷啊，呢個 Silicon Valley 呢個地方咧，其實同安提亞呢個地方其實有好多嘅相似之處嘅。如果我哋睇今日我哋呢個 Silicon Valley 喺全世界都係呢個科技中心嚟嘅，我哋嘅生活條件係非常之好嘅嚇，而且我哋有好多不同國家多元嘅文明組成嘅。我哋弟兄姊妹又受到好高嘅呢個教育，又有好好嘅基礎，而且我哋呢度咧神學院都有好多家嘅而且著名嘅牧者都係我哋嘅當中嘅。所以其實我哋呢個 Silicon Valley 呢個地方都好似當年嘅安提阿一樣，有好好嘅祝福其他人嘅基礎嚟嘅。我哋其實係處喺神俾我哋嘅極大嘅豐富之中我哋可以不但可以祝福本地呢個係我哋嘅本分，但係同時我哋亦都可以祝福萬民。其實我哋好多時候，我哋呢間喺呢個地方嘅教會，就有時候就好似呢個蒲公英咁樣神或者將來會借住呢種或大或小嘅事件會搞動呢個地方，就好似一陣大風咁吹過咁好多嘅種子就飛向咗遠方，係咪啊？就好似當年嘅耶路撒冷教會一樣，
個時代隨住時代嘅變遷啊，會有好多嘅大事件嘅發生啊！嗱，神或者會興起一陣大風啊，將呢個好多嘅種子開始吹開啊！呢啲每一個小小嘅種子之中，佢都帶住生成成棵植物根莖葉花果實嘅所需要嘅全部嘅能力啊！我哋呢啲種子飛向邊度呢？就有好多嘅呢個新嘅幼苗可以長成出嚟嚇，使得呢個教會，使得呢個福音嘅傳播咧，可以大大咁擴張嘅。咁當年嘅羅馬帝國中嘅安提阿教會咧，神從其中揀選差派咗啲人扮演咗咁樣嘅角色。我哋或許我哋灣區嘅呢啲教會咧，喺現在或者將來咧，亦都可以扮演相似嘅角色嘅。咁神喺最近嘅半年，其實佢俾咗我好多嘅感動，就係佢要喺呢個世代之中，喺我哋嘅教會之中，要揀選，要興起好多嘅人，要為神做更大嘅事情。所以我哋之前我哋預報嘅主題，我哋之前一直係留空嘅，冇一個好具體嘅主題。但係而家神俾咗我哋咁樣嘅主題，就係新安提阿教會扎根本地，心氣萬物嚇。所以我一直有一個夢想啊，就係我哋每一個弟兄姊妹都成為神嘅精兵啊！就好似啱啱睇到嘅嗰個蒲公英嘅種子啊，佢帶住呢個植物全套嘅 DNA 佢無論飛去邊度，無論係近處定係遠方，都可以生根發芽，成為一棵完整嘅植物咁我哋嘅弟兄姊妹咧，亦可以帶住教會嘅全套嘅 DNA 無論到邊度，無論係本地定係遠方都可以喺嗰度有生成一個新嘅教會嘅呢個咁樣嘅潛能喺度嗰度所以咧，我喺呢個地方其實我都係一直喺度諗下，我鼓勵我哋嘅弟兄姊妹喺服事上邊唔好限制自己，就係覺得咧自己有恩賜嘅地方我先做咁其他嘅事情就其他人去做其實即使我哋每一個人我哋唔能夠好似我哋嘅敬拜隊咁樣帶領敬拜帶得咁好，但係你至少都可以用 YouTube 或者其他嘅方式嚟放幾首敬拜嘅詩歌，帶其他人一齊唱嚟組織一次微敬拜即使你唔能夠有好多有教導恩賜嘅人帶查經教主學教得咁好嘅話咧，你都可以同其他人分享，帶其他人一齊睇一下聖經都可以有一場微查經嘅即使你唔擅長做各種嘅活動，但係你基本上可以組織一次家庭嘅 picnic 或者一次簡單嘅 hiking， 你都可以祝福到好多人嘅。所以我哋唔係話一定要有特別嘅恩賜，你先可以服侍某一個方面嘅雖然喺教會裏邊，聖靈隨住佢自己嘅意思，將恩賜分配俾我哋，但係我哋咧都唔需要以呢個為限制嘅覺得自己冇恩賜，我就唔服侍呢個方面。其實有時候恩賜係需要你去發覺嘅你唔試一下嘅話，你都唔知道你自己有5000兩嘅特別係對嗰啲你覺得神對你有更深更遠嘅帶領嘅人，你更係要突破你嘅 comfort zone， 你要個個方面都要去嘗試去學習要有一專多能嘅咁樣嘅心志，就係你有神賜俾你嘅恩賜同埋專長。同時咧，你又可以喺其他嘅方面，如果需要嘅話，你都可以頂得上，都可以做嘅不至於兩手一攤完全唔識，從未做過，搞唔掂所以咧，我哋喺呢個方面我鼓勵弟兄姊妹你遇到其他嘅服侍嘅機會咧，你偶然間你都可以嘗試一下去做一下去學習教會裏邊方方面面嘅呢啲服飾嘅，就好似嗰啲種子一樣，佢一個種子可以帶有生成全棵植物嘅所有嘅潛能咁我哋嘅弟兄姊妹咧，亦都可以
帶住全個教會嘅所有嘅呢種潛能就係話我哋無論去到邊度，我哋都可以生成一間教會，甚至生成一個團契、一個聚會所以弟兄姊妹，鼓勵大家，如果你有呢個機會嘅話，甚至你願意主動揾呢個機會嘅話，你去不同嘅呢啲服侍嘅崗位，你都去試一下，你都去學習，去積累經驗，因為呢一切都係為我哋將來，為神將來更多嘅使用你嚟準備、嚟預備呢個經驗。咁我哋如果願意成為嗰個種子嘅話呢，其實神對你嘅祝福都係好大嘅，因為我哋得到呢個服侍嘅職分本身就係一個好大嘅祝福。因為點講呢？因為神對利未人就係呢啲祭司佢就講：我將呢個服侍嘅職分作為賞賜賜俾你哋原來我哋能夠得到服侍永生神嘅職分雖然好辛苦，但係卻係一個好大嘅賞賜嚟嘅神喺呢度講得好清楚，而且都好似彼得前書佢咁講嘅。佢話：我哋係蒙揀選嘅族類，我哋係君尊嘅祭司耶穌基督不但救咗我哋，亦都將祭司嘅職分賜俾我哋讓我哋向萬民宣召那召我哋出黑暗入奇妙光明者嘅美德所以我盼望我哋每一個弟兄姊妹，你都喺各樣嘅服侍神嘅事情上面有份我哋都睇到原來神能夠得到神賜嘅職分係一個非常美好嘅賞賜嚟嘅而且呢，我都相信喺呢個時代同埋喺將來嘅時代神要呼召同埋興起好多人。如果大家回想安提阿教會佢嘅產生係使徒行傳中司提反殉道之後呢，好多嘅門徒因為逼迫而分散各地，走向四方，結果係遍地開花嘅結果咁使徒行傳中嗰啲逼迫嗰啲大風嗰一陣大風佢啲同樣嘅事情其實喺未來未必唔會再出現，包括喺美國我呢個地方就清楚講一下，包括喺美國呢個喺將來未必唔會再出現。喺末世之中嘅時候，人以為係平安穩妥嘅時候，好多事情就會突然會發生就好似呢一陣大風一樣咁當時嘅安提阿教會，佢其實就係處喺一個時代嘅大轉變嘅過程之中我哋基督徒嘅福音，佢哋當時嘅福音要從巴勒斯坦附近嘅地區，要擴展到成個呢個羅馬帝國，呢個拜偶像假神嘅羅馬帝國之中，不斷嘅擴展，從好少嘅教會到後來教會遍佈呢個地國而且佢哋後來又遇到到大嘅逼迫但係呢一切最終係將呢個羅馬帝國從呢個好似個怪獸一樣嘅羅馬帝國轉回，將成個帝國扭轉咗，最後變回咗成個帝國歸神歸向咗神所以安提阿教會佢嗰個時代就係為咗後邊嘅時代奠定咗基礎。咁同樣嘅，我哋呢個時代，我哋同樣都係企喺呢個時代嘅分水嶺上邊喺一個轉折性嘅時代之中，我哋要好好地嚟跟隨神應對未來嘅挑戰。其實我哋亦都知道，我哋呢個時代亦都係一個好關鍵嘅時刻嚟嘅我講嘅唔單係話有好多戰爭自然災害經濟危機呢啲嘢嘅，呢啲都唔算乜嘢嘅。其實喺歷史上太多啦。我講嘅係其實人類社會到咗呢個時代，對人自己嘅基本認知，對家庭嘅基本觀念，對性別嘅認知，對生育繁殖嘅睇法以及對神是否存在嘅基本睇法，都發生咗同過去嘅時代嚟比，都發生咗好大嘅變化我俾大家睇一啲嘢我哋將來嘅人類所面對嘅下一個世代所面對嘅係啲咩呢？
包括一啲全新嘅人類與機械嘅更深入嘅融合，生育嘅工業化生產嘅模式包括仲有呢個係用腦組織培養嘅一個好似大腦一樣嘅嘢，放喺機器上邊，讓佢嚟操控呢啲機械人所以其實將來會有好多前所未有嘅事情變化同埋挑戰喺度發生尤其係呢啲嘢對基督教嘅倫理學、對基督教嘅信仰會有好多嘅挑戰嚟嘅人改變呢個世界嘅呢個科技同埋呢個能力越嚟越大，但係人嘅信仰、道德同埋倫理咧又越嚟越敗壞而且科技越發達之後咧，發現而家各種各樣嘅難題係越嚟嘅越多人對未來世代嘅睇法亦都係越嚟越悲觀嘅。其實呢個時代亦都係人類往前發展嘅一個好關鍵嘅轉折性嘅時代。我哋遇到嘅挑戰係人類前所未有嘅挑戰。咁喺咁樣嘅一個時刻之中，我哋處喺神將我哋放喺呢個時代。我相信雖然挑戰真係非常之巨大，但係神佢自己嘅工作係永遠不會被攔阻嘅喺未來嘅時代之中，聖靈同樣嘅亦都會喺呢種關鍵嘅時代之中嚟呼召同埋差遣更多人，讓呢啲人喺本地喺世界嘅各地嚟宣揚神嘅道讓人類知道我哋真正嘅出路喺邊個地方所以之後呢，我唔會覺得話我哋教會嘅人數稍微增多咗一啲係最開心嘅事情，而係我希望係我哋嘅中間出現咗一些牧者，出現咗一些宣教士，出現咗一些讓自己嘅一生，將我哋嘅時間，將我哋嘅前途，將我哋嘅所有擺上俾神使用嘅人。如果出現咗呢啲人，我係更加嘅開心。將來嘅時代挑戰好大，願神喺我哋當中嚟揀選嚟興起佢將來嘅呢啲僕人嚟去打呢個美好嘅仗所以我哋嘅異象呢個新安提阿教會就係求主喺我哋呢個充滿挑戰嘅時代之中嚟興起揀選差遣同埋使用讓我哋嘅教會不單係本地做好我哋嘅本分，亦都唔忘記向世界各地嚟宣講福音將我哋神賜俾我哋喺灣區呢個地方一切嘅豐富，成為祝福萬民嘅資源而且正如我哋睇到嘅呢啲經文嘅呢一啲重點，睇到嘅呢啲經文一樣當呢個安提阿教會佢係禁食嘅時候，就係全心心嘅投入去專心禱告尋求神嘅時候，聖靈就開始動工，就開始興起同埋差遣保羅同埋巴拿巴去走向呢個其他嘅地方去宣教。咁其實咧喺我哋平時嘅呢個禱告同埋尋求嘅過程之中，我哋都可以感覺到神佢自己嘅恩典，亦都喺我哋嘅當中不斷嘅喺度運行賜俾我哋好多嘅見證。就好似我哋有好幾位嘅弟兄姊妹係嘛，最近有好多感恩嘅事情可以同大家分享一樣比如話我哋嘅Billy 弟兄啦、Raymond 弟兄啦，然後之後有長老啦、有 Wendy 啦所以我哋就順住呢個感動，有呢個專門嘅做感恩見證嘅時間我哋喺禱告之中不斷嘅親近神嘅時候，我哋領受咗呢個奇妙嘅恩典，我哋就要領受恩典之後，我哋就要將頌讚同埋榮耀都歸俾佢聖經講得好清楚，佢話你們應當嘗嘗主恩嘅滋味，就知道他是美善。神一啲啲嘅恩典同埋美善，我哋經歷到之後，都會感到佢太奇妙、太偉大。所以而且神又話：你們尋求我，若專心尋求我，就必尋見。所以我哋作為一個教會，我哋需要常常嘅禱告尋求神，讓神嚟不斷嘅帶領我哋，
願神佢自己嘅奇妙嘅恩典不斷嘅嚟帶領我哋，指引我哋前邊嘅方向。咁我哋好多時候，我哋喺度尋求神嘅時候咧，同時我哋都要預備操練自己，我哋俾神嚟更多嘅使用咁我哋之前其實前3-4個月嘅時候，我同一啲同工都私下分享嘅時候咧，我都話我其實一直有一個感動，就係話我哋而家所做嘅每一件事情，都係為將來嚟做呢個準備我希望嘅係，當神要呼召你、使用你嘅時候，你係已經預備好咗，你可以對神話：我喺呢度，請差遣我。其實我哋每一個弟兄姊妹，我哋睇而家我哋嘅每一個服事我哋都唔係單純嘅睇，只係做完咗一件事情，而係我哋要睇我哋做嘅呢個事情，呢個服事對我哋喺其中學到咗啲咩嘢我哋呢個同人同神嘅關係係咪更加嘅深入咗？係為我哋將來未來嘅預備，我哋打下咗咩樣嘅基礎所以我哋睇而家我哋做嘅每一件事情，我哋都要帶住長遠嘅眼光、將來嘅眼光，知道呢一切都係為咗將來喺度做準備。神將來有佢呼召嘅工作，我哋而家亦都喺度預備緊當然我相信我知道好多嘅服事，我哋弟兄姊妹喺度做嘅時候咧，如果你之前冇做過，你冇練習過唔熟悉、冇經驗嘅時候，人哋叫你去做嘅時候，你會好 stressful 壓力非常之大你呢種心理我哋好理解其實就好似呢個心理咧，就好似我哋學車嗰個時候個心理一樣就係我之前學車嘅時候喺國內當時喺嗰個 local 上面街上面就開咗2-3次，好慢嘅速度開咗2-3次。咁師傅咧就叫我你上高速啦。咁我就好驚，我就話唔得呢個太快啦，我唔得。咁師傅就話叫你開就開啦，冇咁多聲講啦，係咪啊？你就自己去開啦。好，咁佢就坐喺旁邊，我哋就喺個高速上面開。咁開完之後咧，個師傅話：哇！你個頭髮都差唔多凍晒起身嗰種你個眼睛就好似個狼一樣夾喺佢前邊你個手唔使咁用力揸個方向盤嘅，係嘛？你想揸爛個方向盤咩？係咪啊？其實我當時開完咗嗰個高速之後，我心臟都砰砰聲跳，非常之驚但係過咗咁長時間，到咗今日我而家係日日都開高速嘅我有冇好緊張？其實我一啲都唔緊張嘅因為點解呢？所有嘅嘢都係你如果練習多咗，你做多咗，你熟悉咗嘅話，你好多嘅壓力就唔會覺得壓力山大，就唔會覺得又大又難。一旦你熟悉嘅時候，你就係游刃有餘。所以好多時候對於我哋嘅服事嘅弟兄姊妹嚟講你需要練習你練習熟悉咗之後咧，你對呢個所有嘅呢個服事就唔會覺得又大又難，因為你有經驗咗，你熟悉咗而且咧，我都鼓勵我哋嘅弟兄姊妹我哋唔好以為話我哋呢個做唔到，嗰個做唔到我同大家講一下，我以前係一個特別唔愛當眾講話嘅人如果我當時叫我對住10幾個人講話嘅時候咧，我仲可以唔緊張但係如果係幾十個人咧，我就非常之緊張啦我就會手騰腳震腦袋一片空白咁到咗神學院之後咧，我仍然係咁樣嘅所以有一次我哋神學院嘅全體嘅同學就上嗰台去獻詩咁我又好緊張啦，咁我又就覺得好 upset， 就覺得自己太冇用，一上台就緊張，咁我點樣做牧者呢？所以我當時就對神就發抱怨，我就話你呼住我出嚟做牧者，但係我本身係一個一上台嘅話就緊張，見到台下人一多嘅時候就好緊張嘅人。
咁你唔幫我解決呢個問題，我就好難服侍啦，係咪？結果咧，到咗神學院差唔多要畢業嘅時候，當時 CCIC 國語部我就喺嗰邊要第一次講道。咁上台之前，我叫黎長老一定要幫我禱告，唔係嘅話上去一緊張就講唔到道㗎啦結果嗰一次，居然我上台咗之後，下邊200幾人、300人，我居然好淡定、好平安，我自己都覺得好神奇。我一直好擔心嘅問題，居然神直接就一次性幫我嚟解決咗呢個問題。所以從嗰個時候開始，我基本上上台就唔再緊張所以你知道，我哋如果神要使用我哋嘅話，佢會幫助我哋嘅，佢會喺各個方面加力量嘅。而且雅各書都講得非常之清楚，佢話如果你有咩缺乏嘅話，你要求神，要求厚賜眾人嘅嗰位神。你如果佢要使用你，你願意俾佢使用嘅話，神一定會幫助你，會加力量俾你嘅，就好似加力量俾我一樣而且我哋今日呢，我哋而家呢都會有呢個上台做感恩見證嘅時間嘅如果你係比較怕醜嘅嗰種弟兄姊妹，係唔中意當眾講嘢嘅弟兄姊妹呢，如果你能夠因為愛神嘅心，你能勝過你呢個怕醜嘅心，你勇敢嘅企出嚟，即使你有啲緊張，但係你咁樣愛神嘅心，神都睇到嘅，神一定會紀念，會幫助你嘅。你因住愛神，你企喺呢個地方嚟向眾人講神嘅恩典，神一定會幫助你嘅所以我鼓勵弟兄姊妹你覺得所有嘅嗰啲好大嘅，又大又難嘅服侍又好，咩又好，覺得我肯定搞唔掂嘅又好，你帶住願意做嘅心去服侍，神一定幫助你。而且你會發現，原來你之前以為你從神所得嘅係1000兩，但係你試過之後先發現，可能神俾我嘅係5000兩之前都唔知道嘅所以我哋好多時候，我哋要準備去操練，唔好話呢個事情我做唔到咁我哋弟兄姊妹，我哋喺預備同埋操練嘅過程之中，其實我覺得最重要嘅一個操練係咩呢？就係呢個操練，就係帶領小組嘅呢個操練。就係你無論喺咩地方，其實呢個都係最基礎嘅，你都可以用得到嘅。就係因為帶領小組嘅過程之中，佢包括安排活動帶查經帶禱告關顧帶遊戲帶唱詩見證佢個個方面喺帶領小組嘅過程之中都可以得到鍛鍊所以呢啲鍛鍊如果你有想做小組長包括做個微組長，就係做1-2次體驗一下嘅話，我真係鼓勵你可以從做小組長，做1-2次小組長嚟開始你呢個學習嘅呢個過程因為所有嘅小組大小組裏邊學到嘅經驗你將來無論係本地服侍定係去遠方服侍，呢個全部都可以用得到嘅而且當你願意服侍嘅時候，我哋粵語部願意提供你所有所需要嘅機會，關鍵係你願意而且當我哋喺度開始服侍神嘅時候，其實呢個先係呢個基督徒呢個靈命逐漸成熟嘅呢個標誌嚟嘅我其實之前有一個覺得好有意思嘅觀察就係呢個成熟嘅過程到底有咩樣嘅呢個表現嘅呢個標誌同埋呢個指標呢我就睇到一啲嘢喺2020年嘅時候呢，喺個疫情期間我哋都關喺個屋企嘛，咁我就養咗4隻小雀仔我俾大家睇下，呢幾隻係我養嘅，係生咗出生嘅呢個係我喺疫情期間嘅時候養咗4隻，後來生咗好多出嚟咁咧呢啲小雀仔呢，佢好識繁殖嘅生好多，差唔多4個月嘅時候就生一窩蛋嘅，就生咗好多出嚟啦。咁
小嘅雀仔咧，佢經過差唔多1個多月之後咧，佢就可以自己從嗰個窩裏邊飛出嚟啦，就飛咗出嚟。咁啱啱飛出嚟嘅呢啲小雀仔咧，佢個體型上邊同埋嗰個樣上面咧，同嗰個大嘅就差唔太多嘅，唔容易分辨嘅。但係咧，佢哋同呢個大嘅呢個爸爸媽媽就有一個區別。咩區別咧？就係呢啲小嘅雀仔啊，生嘅同爸爸媽媽已經差唔多啦。但係咧，佢哋唔識自己食嘢嘅，佢係睇到爸爸媽媽喺邊度，佢哋就掙扎住飛過去，然後喺個杆上面橫住咁走過去，然後對住佢嘅爸爸媽媽就擘開個口喺度叫咁喺度叫，就意思就係我肚餓啦，快啲餵我啦。所以你一睇到，呢個雀仔有呢個動作嘅時候，你就知道呢個係細嘅嗰隻，唔係大嘅嗰隻。但係咧，我哋同樣都發現呢個爸爸媽媽唔會永遠去餵佢哋。差唔多過咗2個星期之後，個即係小嘅雀仔去叫爸爸媽媽餵嘅時候，佢爸爸媽媽就飛走，佢就去後邊追，又追咗幾輪之後，你發現佢爸爸媽媽唔餵咯，點算啊？然後佢就睇到啲爸爸媽媽喺邊度食嘢，佢就會自己主動嘅飛過去食。當佢哋開始自己願意主動食嘅時候，呢個就係佢哋長大成熟嘅第一個標誌。開始自己食啦，唔係等住人哋嚟餵嘅。但係咧，呢個咧仲有下一步嘅成長嘅過程嘅喎。因為過咗幾個月之後，過咗4個月之後咧，下一批嘅啲小嘅雀仔又孵咗出嚟。咁我就發現話，唔單係呢啲爸爸媽媽去餵喎，仲有呢啲哥哥姐姐都會跑去餵佢嘅弟弟妹妹嘅喎。所以我睇到，唔單係佢哋而家變到，唔單係自己會去主動去食，而且仲能夠幫助去餵其他嘅新一批嘅弟弟妹妹，幫助佢哋成長。所以我就覺得，呢個真係好有意思喎。到咗呢一步嘅時候，佢哋就真正嘅長大成熟啦。其實我哋喺教會裏邊，咧都可以睇到一樣嘅道理。我哋弟兄姊妹知道我哋靈裏邊飢餓，我哋要自己不單喺教會，喺自己屋企都要主動嘅去食靈糧，去追求親近神。呢個係成長嘅第一步，但係仲有第2步嘅喎，再進一步嘅就係唔單你自己食飽咗，而且你可以幫助人哋，帶領人哋歸主，幫助別人嘅屬靈上面嘅成長，祝福咗別人。呢個係第2步嘅，係真正長大成熟嘅咁樣嘅標誌。所以我哋睇到呢啲小雀仔幼年嘅時期就係擘開個大口，我要食，快啲嚟餵我。但係長大咗之後，佢唔單自己可以食，仲可以餵同埋幫助其他嘅。所以呢個係長大成熟嘅標誌。所以我鼓勵弟兄姊妹好好地去操練，喺屬靈生命上面不斷嘅長大成熟，成為不單係可以祝福自己，而且可以祝福眾人嘅咁樣嘅成熟嘅基督徒。咁第2部分咧，我哋仲要睇呢個呼召，就係我哋睇到呢個經文安提阿教會佢哋嘅呼召同埋差派，佢哋唔係靠住我哋牧者喺度搏命嘅喺度鼓勵催促大家話你去宣教啦，你去全職服侍啦，都唔係咁樣嘅而係佢哋喺專心咁樣禁食禱告之後，係聖靈親自嘅差派佢哋，越興起佢哋，讓佢哋可以出去服侍神。係聖靈嘅差派，唔係自己一時嘅激動或者係激情就去咗。去咗之後咧，過一段時間又後悔咗，要改變主意。咁我喺之前喺國內嘅時候咧，我哋嗰個教會裏邊不單有牧者，而且都有啲宣教士嚟我哋中間幫忙嘅。咁大部分嘅宣教士都做咗非常美好嘅見證，但係有一小部分咧，
就做咗唔太好嘅見證嚇。包括喺服侍嘅崗位之中有後悔啦，而且仲有犯罪造成教會嘅虧損啦。所以我建議大家唔好隨隨便便係一時嘅自己嘅激情或者咩嘅就去宣教或者去服侍。你一定係真正嘅要先尋求神嘅心意嚇。如果係神親自嘅呼召同埋帶領你嘅話，神會一路嘅保守你到底嘅嚇。所以你之前一定要喺神嘅面前尋求清楚嚇。神真正感動呼召你嘅時候，你就一定要去嚇。所以我哋唔係催促同埋搏命咁鼓勵大家去全職或者點樣嘅，而係你自己一定要同神尋求清楚嚇。咁第三咧就係我哋要講喺差派之前咧，我哋知道我哋有啲弟兄姊妹係有好大嘅咁樣嘅動力嚇，有咁樣嘅感動嘅。但係你喺差派之前，你一定要觀察同埋培養後邊嘅接班嘅呢啲弟兄姊妹嚇。就好似我哋新約書信之中嚇，我哋知道有3封書信都係俾下一代嘅傳道人嘅教育同埋引導嘅嚇。神嘅道可以一代又一代嘅傳承落嚟嘅話，其實都係對於傳承嘅重視不然嘅話，上一代好興旺，下一代馬上就衰落咗嚇。所以我哋呢啲將來要更多服侍嘅弟兄姊妹，你喺度就係服侍嘅同時，就請你都同時要睇邊啲人係 potential 將來嘅同工，你可以俾佢機會，並且帶領佢一齊嚟成長嚇。呢個好重要，呢個係非常之重要嘅而且我哋嘅弟兄姊妹你對呢啲將來要出去嘅服侍嘅弟兄姊妹最大嘅支持，唔係捐錢俾佢哋而係願意去承擔個個崗位上面嘅服侍，其實先係對佢哋最大嘅支持嚇。呢個係第3點。第4點咧就係話教會需要和睦。如果我哋睇呢個經文嘅時候咧，我哋就會睇到佢呢個安提阿教會咧，其實有好多不同來源、不同背景嘅弟兄姊妹組成嘅嚇。有啲咧係猶太人，有啲係外邦人，有啲係有錢嘅、有資源嘅，有啲係好窮屋企長大嘅差異非常之大你睇呢個巴拿巴啦，佢就係嗰個居比路人咧，係咪居比路嘅猶太人咧？好似呢個尼結咧，就係南方嘅呢個比較黑皮膚嘅呢啲猶太人嚟嘅。咁路求咧，佢係古利奈人，就係今日嘅利比亞嗰個地方嘅人咁馬練咧係來自加利利嘅，係同分封之王希律從小長大嘅。咁掃羅咧就係嚟自呢個基利家嘅大數嘅。所以你可以睇到佢哋每一個人佢哋嘅生長嘅呢個背景都好大嘅差別，係咪都非常之唔同嘅。但係咧，佢哋唔會因為呢啲唔同呢啲睇法上嘅唔同、背景嘅唔同、喜歡嘅嘢嘅唔同而去導致佢哋唔可以合一。相反，佢可以喺神裏邊同心合一嘅時候咧，可以一齊嚟尋求神嘅心意嘅時候咧，神就可以大大嘅使用佢哋所以以弗所書就告訴我們話，無論係猶太人定係希臘人，雖然呢啲人都有好多差異，但係佢哋要同心合意，要同歸於一唔係同歸於盡如果你唔能夠同心嘅時候咧，你教會就好難前行。呢啲我哋無論喺歷史定係喺現在，我哋都睇到太多嘅例子所以要同心，要合意教會合一，先可以俾神大大咁使用。然後第5點，我哋要講到嘅，同樣都係安提阿教會俾我哋嘅提醒呢個當年嘅呢個安提阿教會咧，就係佢哋當中發生過一個大嘅爭論，大家睇《使徒行傳》嘅時候都見到嘅就係向外邦嘅人宣教嘅時候，係咪有好多爭論咧？然後就帶去耶路撒冷大會上面去解決問題咧，就係到底呢啲外邦人需唔需要先變成猶太人，守律猶太人嘅律法
然後先能夠變成基督徒。咁大家就爭論得好厲害就係然後就去咗耶路撒冷，就係第15章嘅耶路撒冷大會上面解決嘅問題。最終我哋睇到話呢個大會最後一個決定係外邦人不需要變成猶太人，要守猶太人全套律法先可以信基督呢個決定就去除咗福音喺外邦人之中傳揚嘅一個重要嘅阻礙同樣嘅，我哋喺今日嘅教會之中嘅時候，教會嘅呢個最基本嘅真理，呢個係唔可以變嘅。但係有好多其他嘅形式方面嘅嘢，其實係可以隨住世代同埋時代唔同嘅人群之中，可以有調整同埋變化嘅就好似之前週三嘅禱告會嘅時候，李長老就同我分享咗佢知道嘅事情就係有一個教會咧，佢喺外面做呢個福音嘅活動咧佢呢個活動咧，佢哋之前做嘅時候都係有呢個短講，一定要有福音短講呢個信息嘅。但係咧喺呢次要做嘅時候但係之前啲福音朋友好似冇興趣唔想聽嘅嗰種嘅效果唔算好好嘅。所以今次要辦嘅時候咧，就有啲弟兄姊妹就話唔使呢個福音短講啦我哋做其他嘅嘢啦。但係有啲人就覺得仲係需要有一個福音信息傳遞嘅過程嚟嘅咁有一位弟兄咧，佢就覺得要講，但係點講咧？佢就喺度好好地喺度禱告，結果神就俾佢一個靈感佢就唔係用傳統嘅方式喺度一本正經喺度講嘅，而係搞咗一個呢個聖經嘅 trivia 嘅形式通過呢個方式咧，將聖經嘅一啲背景同埋大家需要了解到嘅一啲嘢咧，就做成一個問答嘅遊戲嘅問題嘅形式，然後將呢啲慕道朋友同基督徒混合分成一個個小組。咁呢啲慕道朋友要回答嘅時候咧，我哋基督徒就可以喺旁邊幫助佢，話俾佢知答案係咩嘢咁個慕道朋友就可以答啱呢個答案，攞到獎品所以呢啲慕道朋友喺玩嘅過程之中咧，就了解到我哋基督教嘅信仰同埋一啲福音嘅內容所以個效果咧就比較好嘅所以都求神賜俾我哋智慧我哋好多時候可能就係面對呢啲不同嘅時代、不同嘅人福音朋友嘅時候，我哋可以靈活變通唔好墨守成規可以有啲不同嘅做法同埋調整，就好似我哋之前嘅呢個喜樂小組同埋信實小組一齊玩嘅呢個聖經嘅 trivia玩到熱火朝天嘅玩到非常之開心嘅又玩咗又娛樂咗又促進咗大家去學聖經咁效果就非常之好嘅所以咧我哋好多時候我哋就唔好講話呢啲慕道朋友係心理剛硬唔中意聽神嘅話。其實我哋有時候都需要去思想一下，我哋係咪有啲咩障礙阻攔咗我哋同佢哋之間嘅呢種交通？就好似當年嘅安提阿教會，佢哋所爭論嘅問題，最後喺耶路撒冷大會上邊去得到咗解除咗呢個向外邦人宣教嘅一個重要嘅攔阻。其實我哋今日我哋都可以思想一下，我哋今日嘅教會之中有冇咩攔阻，使得我哋需要去除嘅，向萬民傳福音嘅所以呢個方面都對我哋係一個好重要嘅提醒咁最後呢，我哋睇到第4節嘅呢個經文嘅第4節，就係呢啲人被聖靈差派下到西流基，又去往居比路去咗其實佢哋都唔知道，佢哋簡單嘅一個信服嘅動作就係去呢個動作呢，就係將來萬民歸主嘅開始，就係將來成個羅馬帝國開始轉向神嘅開始。有時候我哋見到好多我哋做嘅而家好似冇咩太大作用嘅小事情，其實喺將來有咩樣嘅大嘅影響，其實我哋係唔知嘅。我哋有時候讓一個人回轉咗，呢個人
將來會對神嘅國度有咩樣嘅影響、咩樣嘅作用，其實你永遠唔知嘅嚇。有啲人可能佢帶信主嘅人，將來都成為咗美國總統，呢個係有先例㗎嚇。佢一帶住一個人信主，呢個人睇起身都好普通，但係將來成咗美國嘅總統，或者成為咩樣嘅人，你係唔知嘅嚇。但係我哋就信服神去做神賜俾我哋嘅工嚇。所以我哋喺呢個地方咧，就係睇到話安提阿呢個教會裏邊，佢其實就係一個神賜俾佢好多嘅豐富嚇。佢哋有錢有人有資源。咁神又使用佢哋喺各個方面，喺饑荒之中嚟祝福咗好多其他有需要嘅教會。喺需要向普世宣教嘅時候，神喺佢哋其中嚟興起人嚟差派，同時佢哋又支持佢哋嘅宣教嚇。咁對於我哋今日嘅教會嚟講咧，我哋係歸谷嘅呢啲所有嘅弟兄姊妹，我哋嘅教會其實亦都企喺呢個時代嘅分水嶺，神將來都需要使用同埋興起好多嘅人喺呢個關鍵嘅時代係嚟做佢自己嘅工作啊！但係今日我哋冇太多嘅時間展開講啦，所以無論如何咧，我哋今日我哋講我哋係新嘅安提阿教會，就係意思就係話我哋係一個願意俾神使用嘅，願意俾神差派嘅，願意支持宣教嘅，願意不斷嘅培養神嘅精兵嘅咁樣嘅基地嘅一個基礎，求神大大嘅使用我哋嘅教會，願我哋嘅教會成為呢個新安提阿教會，喺將來嘅時代之中成為神嘅精兵，跟神去打嗰個美好嘅仗嚇。呢個係我哋最後嘅呢個主題，新安提阿教會扎根本地，心氣萬民。我哋一齊低頭禱告。親愛的主，我哋向你獻上感謝。主，你自己嘅揀選同埋恩慈係沒有後悔嘅。主，你喺歷史之中，你揀選安提阿呢個教會，呢個願意信服你、願意尋求你心意嘅教會。主，我哋都相信喺今日呢個充滿挑戰嘅時代之中，你都要揀選同埋興起更多嘅教會。主，我哋知道我哋呢個 Silicon Valley 呢個地方真係好多嘅祝福，好多嘅資源，神俾咗我哋一切嘅豐富，呢個富足，而且俾咗我哋好好嘅裝備、學習嘅條件。主，我哋相信你對我哋呢度嘅弟兄姊妹同埋眾教會，仲有更深更遠嘅心意。我哋唔單係喺呢個地方祝福我哋個本地，而且神你要喺將來嘅世代之中，使我哋能夠祝福萬民帶有國度嘅觀念。主啊，我哋就將我哋嘅弟兄姊妹交喺你嘅手中。主，將來你要揀選差派嘅呢啲弟兄姊妹，求主你都不斷嘅嚟預備佢哋，準備佢哋，亦都讓我哋有呢個願意嘅心喺呢個教會嘅服侍中，每一日都好好地嚟準備嚟預備自己，當將來你呼召我哋嘅時候，我哋可以好坦然嘅向你嚟講，主，我願意，我喺呢度，請你差派我。主啊，我哋就將我哋嘅弟兄姊妹都交喺你嘅手中，願主你嘅心意喺我哋當中嚟成全。我哋感謝主，我哋感恩禱告，奉我主耶穌基督得勝之名，阿門。